咁咧就去到我哋創意插花初班嘅第11課啦啊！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咧學一個咧我哋叫做形。咁形咧就其實係一個平彎月平彎月。咁咧就呢一個形嚟講咧我哋咧就需要咧就用到譬如呢啲五指葵咁加強個線條嗰個彎位咁另外咧我哋就會用到咧。譬如一啲嘅主花咁我哋有呢個黃天霸你用其他嘅百合都可以嘅咁就仲有咧，咁我哋嘅伴花咁我哋咧就會用到呢一個嘅紫色嘅桔梗啦咁就碎花嗰方面咧，我哋就會用呢個黃彩星葉嗰方面我哋用翻沙巴葉嘅咁我而家首先同大家咧就做咗嗰個線條先。咁今日咧用呢個中竹我哋之前都教過噶啦我需要攞隻手咁樣細力咁樣立起佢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剪翻大約嚟講咧你預翻佢咧8寸就已經夠噶啦呢啲葉咁剪咗佢呢個一樣啦，輕輕咁立住佢呢個位置咁8寸長度咁剪咗佢，變咗咧就一個咁樣嘅形啦咁有陣時你可以咧，如果佢彎得滯咧，屈下佢或者有啲倒山嘅葉咧，要搣咗佢都得嘅兩塊咁樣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擺咗嗰個半枝先咁我哋需要咧就大約咧就都係寸半腳就 OK 噶啦，唔需要太長寸半腳咁咧就之前咧就大家咧就都見過咧一個我哋嘅花形叫做斜啦咁我哋都有用到呢個中竹嘅好嗱，咁我哋咧就首先咧，我哋擺咗呢一塊咁我哋擺呢一塊葉咧，我哋第一塊咧，我哋擺喺呢一個嘅左邊9點位9點位，咁你大約嚟講咧咁你喺呢一個位置咧，斜地擺一塊先，另一塊咧我哋會擺12點位啦一樣咁都係斜地咁樣嘅咁樣彎地咁樣嘅咁接住落嚟啦，我哋咧就會咧加今日咧我哋嘅高枝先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啲嘅桔梗啦咁我哋咧就揀一支咧比較上咧係細頭少少嘅將呢啲丫位呢啲可以裁開佢先咁你揀一個咧細少少又有少少彎嘅譬如好似呢支咁樣都 OK 嘅咁你可以咧就剪咗側邊呢啲。剩翻一個細地咁樣嘅咁最好揾一支彎啲因為有陣時你都需要咧揀嘅要揀一揀啲花睇下有冇邊啲咧係啱自己用啦好似呢啲咧多餘咗嗰啲你可以裁開咗佢先好似呢支咁樣彎啲啦咁樣OK， 咁我哋用呢一支，咁你預翻佢咧我哋大約咧都要咧有成15寸長嘅，15寸長咁呢個15寸長咧差唔多咧就好似即係你呢個樽個高度咁上下㗎啦呢個15寸長咁然後咧搣咗少少葉仔去好啦，咁我哋嗰支花咧我要少少咁樣彎落嚟嘅咁樣彎落嚟即係咁樣嗱，咁我哋咧就會擺喺呢一個嘅4點位4點位少垂落嚟嘅好啦，咁喺呢個位置側邊呢個位，咁我哋可以擺咗呢支先，係啦，少少咁樣彎向下嘅向右邊彎落嚟咁樣好啦，咁第二支啦，咁一樣啦，都係要有少少彎嘅咁你大約咧就俾佢咧頭先嗰啲咧就短一啲啦咁頭先我哋15寸啦咁你呢支嚟講咧就大約咧就12寸到都 OK 㗎啦近腳呢位係要搣咗佢啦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可以咧喺佢嘅上面呢個位置差唔多3點位置到啦你又可以擺一支高少少嘅，一樣有少少彎落嚟嘅好啦，咁喺另一邊咧我哋一樣要加枝咁呢一支嚟講啦我哋咧就唔需要話太長啦，咁你預翻佢咧就大致上咧就都係呢一支嘅一半到咁你即係話咧，你頭先呢支15啦，你呢支係8寸到已經 OK 㗎啦咁我哋咧可以咧就加支咁喺呢一個嘅8點位啦
8點位置，變咗咧而家呢個線條咧就喺左邊一路咁樣延伸去到右邊一個平嘅彎月啦咁跟住咧我哋要擺啲主花啦嗱咁大家見到咧呢兩支花百合咧個分別呢處仲有啲花蕊喺度嘅咁呢個咧我哋要清除咗佢噶啦咁你需要咧就最好咧就趁佢未熟之前你掹咗佢咁攞張紙巾咧攞紙巾咁樣包住佢，攞晒佢出嚟咁樣，咁啊會 OK， 呢啲可以抌咗佢噶啦咁樣。好啦，咁我哋咧就首先咧我哋會擺呢兩個主花啦咁咧你咧就將佢咧剪開佢，逐個剪開佢咁我哋咧就唔需要咧咁咧就太長嘅咁你咧就可以咧加個今日啲花比較上大個啲咁我哋都可以咧就擺一支咧就喺個泥面咁呢個差唔多係10點位噶啦你可以擺一個落去呢個位置另外再擺一支個腳位咧都係大約係3寸嘅啫咁我哋可以咧就喺呢一個5點位啦5點位係啦。擺2個花咁我哋呢處一個，呢度一個咁樣一個泥面嘅10點，一個泥側嘅5點位咁而家咧已經係擺好咗咧我哋嘅半枝啦咁主花高枝我哋都擺好晒啦。依家咧我哋就要擺啲葉啦咁你首先你咧就可以咧就攞一塊比較上啦就長少少譬如一啲長少少嘅葉啦。咁我哋可以咧就擺1兩支喺呢一個嘅4點呢支花嘅下邊啦呢處可以擺1兩支長少少，跟翻個形嘅跟翻個形好似呢啲位我哋可以長啲長少少係啦，跟翻個形可以長啲嘅咁另外咧前面呢啲葉咧，我哋就可以攞啲大塊少少啦，一塊塊呢啲位剪出嚟啦呢啲沙巴葉一塊塊我哋剪出嚟咁你咧就可以咧擺翻喺呢啲位置啦，泥側呢啲位啦嗱，比較上大塊少少，我哋擺咗先呢啲位。咁喺呢啲位置剪落去啦大塊嘅呢啲位我哋要加啲落去噶啦呢啲補翻呢啲空間啲角位咧都可以加多塊咁差唔多咧，我哋擺晒呢幾塊葉噶啦咁跟住咧我哋要擺埋啲伴花啦，咁都喺翻呢個花嘅範圍即係呢一區嘅範圍啦咁我哋首先咧你可以咧就攞一啲比較上啦都係唔使話太大嘅因為逢係咧插啲長嘅花咧，我哋都唔需要太大嘅個頭攞啲中挺就 O K 噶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攞多一支咧，嗰個長度係大致上咧係9寸到9寸到，咁擺多支咧喺呢一個2點位啦2點位呢個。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啲咧就短少少啦，咁你預翻佢咧就5寸到咁呢啲咧我哋可以喺泥側呢啲位可以加5寸咁由於佢拮緊個腳比較上幼咧，你可以入深少少咁另外咧我哋再加啦咁呢啲嚟講咧就都係咧唔需要太長嘅，都係大約係5寸到咁我哋喺呢一個7點又再加多支啦7點。咁跟住咧，我哋又可以再加支再加支喺呢一支長嘅前面咁你預翻佢嗰個長度咧就大約係10寸到嘅，咁我哋喺個角位啦，即係4點半呢個位置可以再加多支強化呢個線條啦好啦，咁呢啲空間都要加嘅你預翻佢咧就大約都係6寸到嘅啫唔需要太長啦呢啲位置6寸到好似我哋呢個位置可以加支3點位啦6寸嘅，
嚇。嗱呢度都可以加多支2點，4點嚇，又再加支，都係6寸長咁樣嚇。全部喺呢個空間，我哋要加多少少啦嚇。好啦，咁啊另外咧嚇，我哋可以再加多支咧，一樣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一個2點位嚇，都係6寸到嚇呢度嚇。咁去到呢一邊咧嚇都要加啦嚇。咁我哋咧就個尺寸咧就同嗰邊差唔多嚇。咁你大約都係咧6寸到嚇，咁可以加啲落去嚇。呢啲位，咁我哋都可以喺個底啲處啦，加多支短短地嘅5寸啦，係啦，呢啲位嚇，咁呢啲花咧都差唔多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譬如話有陣時有啲冧咧嚇，即係你始終插百合咧有啲冧啊好睇啲嘅咁樣嚇，咁我咧可以剪一個嚇，剪一個，咁你將佢就擺喺頂呢部分嚇2點位置度，係啦，呢啲位置。咁樣，如果你呢處有多啦，喺呢個位置可以再加多一個7點位啲冧少少咧，一啲百合咧加少少冧咧就好睇啲嘅嚇。咁跟住咧，我哋都要加多少少葉啦嚇。嗱咁我哋咧就呢一個咧已經係去到咧就第6個步驟啦嚇。咁我哋要加翻一啲葉啦咁你可以咧就揀一啲即係好似呢一個空間咧因為始終咧我哋都要多少少葉嘅咁你喺呢個空間咧，我哋加一塊呢度加塊呢啲位都要加啲咁咧你就睇下啦如果譬如你有啲平葉嘅話咧，一塊一塊好似呢啲咁嘅葉咧咁我哋都可以咧喺啲泥面後面呢啲位置可以加少少嘅呢啲位百合嘅後面咁加少少咁加完呢之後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就學一個譬如我哋呢啲吉緊啲葉好好用嘅，你可以攞把剪咧咁樣伸落去咁樣，然後咧就剪出嚟攞把剪擺落去咁大家睇到咧呢啲啦我哋咧就叫做咧一個好似嘅啲細細地嘅葉仔咁樣，呢啲我哋叫豆苗仔啦好似呢啲咁樣，咁你可以咧一個一個咁樣剪出嚟好似呢啲位咁樣一個一個裁出嚟用呢啲位，好啦，咁好好用嘅你用桔梗你一定要識得用呢啲葉如果唔係咧你就嘥咗啲桔梗啦咁樣，咁一支支剪出嚟，個腳位剩翻1寸到1寸到都夠噶啦咁你剪咗呢啲先咁然後將呢啲咧。呢啲豆苗仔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擺之間嗰啲位置啦呢啲位加少少呢啲空間係啦，咁你可以咧大個嗰啲咧就可以擺泥面啦好似呢啲空間咧可以加啲落去係啦。咁我都可以加晒啲葉啦咁今日咧，我哋會用到啲彩星啲黃彩星咁我哋可以咧將佢咧一支支咁樣剪出嚟咁你大約嚟講啦你預翻佢咧個尺寸咧都係5至6寸到嘅啫唔會太長咁你可以咧。一支支呢啲位咧剪晒出嚟先呢啲咁喺啲丫位剪出嚟咁一支支剪出嚟。好啦，咁我哋會沿住呢個花型去加呢啲嘅碎花啦呢個係我哋插花嘅第7個步驟啦咁你首先你可以攞支長少少嘅黃彩星，你大約預翻佢12寸到，揀支細細地嘅好似呢啲細細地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加一支落去細細地少少走出嚟嘅咁你另外可以再加支譬如話大約係9寸到啦即係駁翻住佢啦一層一層咁駁翻
咁啊，你另外啦，呢支一樣啦嚇，咁啊大約咧係7、8寸到嚇，係呢啲跟翻個花型咁擺嚇。咁其他嗰啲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啦嚇，差唔多咧都係5、6寸到，好似呢啲位咁樣，泥面可以加少少啊嗱，呢啲位，咁你可以甚至乎兩支一齊擺都得嘅啊嗱，呢啲位唔需要太長噶啦呢啲嚇，咁啊好似呢啲咁樣啦嚇，咁我哋可以咧加翻啲。喺泥質先嚇，嗱呢啲位嚇，左右都要加噶啦嚇，1至2支咁樣擺埋一齊咁樣加啊嗱，好似呢啲位置都要加嚇，個頂啦嚇，個頂呢部分啦嚇都要加啊呢啲位，呢度都可以加啲嘅嚇，側邊唔需要太長噶啦呢啲嚇。喺花與花之間加落去，咁至於啲吉緊啲冧仔咧，其實都有用嘅嚇。咁你可以咧即係呢啲咁樣，你可以高高地嚇，咁你可以擺落去大約預翻嘅7、8寸都得嘅嚇，咁可以咧有少少拋出嚟嚇。咁當然啦，如果係太大嗰啲就唔好咁長啦如果短嗰啲細冧嗰啲可以拋出啲咁樣嚇。咁大家睇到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呢一盤咧咁我哋係第11堂咁我哋叫形咁啊形咧係一個平彎月平彎月。一般嚟講啦凡係有啲花咧，如果係垂落嚟嘅咧，我哋就會用高樽高樽嘅。咁就另外咧要留意呢盤花咧我哋有個比例嘅咁我哋咧就譬如話咧，大家右邊呢樹嚟講一個比例咧個長度同左邊咧係2比1譬如呢樹20寸嘅話咧。呢樹就依樹咧就10寸啦咁所以我頭先呢一度嚟講呢一支咧，我哋有成咧，譬如話15寸嘅話咧，咁呢一支我大約係譬如話你可以7寸半或者8寸咧都 OK 嘅咁一個2比1一個嘅比例咁另外今日就用到啲中竹啦去強化個彎月咁就咁大家插呢盤花嘅時候咧，咁咧就最緊要記翻住我哋嗰7個步驟啦就同埋咧。我哋譬如用啲吉緊嘅時候咧，揀一啲咧比較上係細頭啲做個尖位最頂嘅花，大頭啲嘅咧就做一啲短嘅咁大家多啲練習呢一個形啦。